喂，譚醫啊，我喉嚨痛咧，用漱口水攞口得唔得啊？漱口水啊，殺菌啊嘛，我諗都 work 嘅。有啲人亦都會飲下蜜糖水啊，或者噴西瓜霜嘅。驚唔驚重金屬啊？西瓜霜？咁我之前好似有咁嘅報道過喎。咁我不如歸納一下我臨床我經常見到啲病人用咩方法啦。咁不如我哋今日探討下呢啲各種方法幫唔幫到喉嚨痛啊？咪住先，我哋中醫咧治病必求醫館，我哋不如首先講下引發喉嚨痛嘅病因先啦。咁我哋臨床上最常見引發喉嚨痛嘅病因有3個嘅，第一個係食煎炸或者燒烤嘢太多，第二個咧係食辣嘢太多或者係打邊爐嘅，第三咧就係一個外感引發嘅喉嚨痛。咁我哋講翻第一個原因就係食煎炸嘢或者燒烤嘢太多。咁如果食煎炸嘢或者燒烤嘢太多咧，會引致身體一個燥。咩叫燥咧？就係一個水分嘅唔夠嘅。咁如果我哋食蜜糖，蜜糖能夠有咩功效啊？能夠滋潤啊嘛。咁所以咧食蜜糖對於燥型嘅喉痛咧係好嘅。跟住咧就係清熱感冒藥。咁顧名思義咧，佢就有清熱同埋我哋中醫所謂解表嘅方法嘅。咁而如果你係食得熱氣嘢或者燒烤過多嘅話，引發嘅燥咧，佢對於用燥呢個功效咧就麻麻地啦。所以咧我就俾 OK 佢啦。我話 OK 就 OK。咁佢始終都有少少利咽嘅功效嘅，咁我覺得還可以嘅。咁亦都有啲人咧就會煲一啲涼茶去清熱嘅，亦都或者會買一啲坊間嘅清熱藥啦，例如牛黃解毒片。咁啊，因為燥咧好多時會多少引發有少少熱，咁而呢啲清熱嘅藥當然能夠清熱嗰方面就唔錯，但係潤燥咧就麻麻地啦，所以我都係俾 OK 嘅。而有更加多人咧就會食一個枇杷膏去醫喉痛嘅。咁枇杷膏嘅成分主要就有蜜糖同埋各種名貴中藥啊嘛。咁蜜糖當然就能夠潤燥，所以咧我就會俾唔錯嘅效果。咁咧亦都有啲人會用鹽水去啷口嘅。咁啊鹽水亦都係諗住殺下菌咁樣啦。咁佢如果你話飲埋嗰套鹽水，當然有少少降火嘅功效，但係佢潤燥咧就功效麻麻地啦，所以我都係俾 OK 嘅。跟住咧我哋講下第二個常